大家好，我係 Yuki 啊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雖然我嗰個季後賽係未整啦，但係你哋去翻我新 channel 就揾到噶啦。咁上一條片嗰個咧，我嘅新帳號嗰個咧，其實我已經喺下面留言咗噶啦。我係嗰個新 channel 嗰個帳號就留言咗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去嘅話，去翻嗰條片度揾翻我啦，下面留言咗噶啦，啱翻入去揾到我噶啦。咁其實咧開翻新 channel，咁呢個 channel 我係唔用噶啦，因為咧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channel 根本就唔係我，係人哋，我唔小心將個 email 打錯咗，我又費事改啦，因為改比較麻煩嘅改，我驚冇晒啲片啦，所以咧留翻啲片啦。咁希望大家咧繼續訂閱就繼續訂閱啦，但之前叫我互訂閱嗰啲，我都係會繼續訂閱翻嚟嘅。咁就係啦，就以後拜拜啦。咁記住去翻我新 channel 度睇我嗰啲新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咁新 channel 嗰個咧係暫時未有人訂閱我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去訂閱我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去嗰個係啦，咁就拜拜，記住保重啦。啲 channel 同你保重啦，咁舊新 channel 唔同你保重啦，記住。